Hello，今日係女王古古怪，一個月一次，係啊，月經咁樣。呢個係叫大師兄月經。喂，我哋以後用呢一個啦，叫大師兄月經啦，咪係啦。Period 就文化啲月經啦，直情男人都會嚟。真係幾驚㗎！喂，我覺得好好啊呢個，一個月就係呢一本。一個月驚一次。喂，月經定月驚啊？個個月上嚟都係嚇人㗎嘛。都驚一驚係嘛？喂 ，OK 喎呢個，就用呢一個啦我哋。好啦，我哋新嘅節目叫做大師兄月經。正啊！好嚟啦，今個月係講4月，舊歷嘅4月，係啦，即係新歷嘅5月幾號開始咧？5月5號啊，嚟緊立夏啊嘛，即係立夏開始，立夏就正式就去到幾月幾日啊？2月㗎啦。2月即係蛇年蛇月，係啊，所以點解今個月正啊咁緊要咧？唔知大家覺唔覺得？我都開始感覺到有啲變化。係咪？我覺得好好喎。你梗係啦，點同啦？嗱，所以就要睇下係咪都好好？你諗下，有火運，跟住自年又係火年，跟住自月又係火月，哇，好重火㗎！火啊嚇！係啊，所以大家唔好惹我。大圍人都係留意下啲心血管問題啦。哦，我以為留下啲心理，我以為你又留意一下呢個心理狀態先。即係係大家會唔會撞火撞得好緊要咧？一定會咁，梗係先搞咗健康先啦。唔解生飛枝啦。好普通嘅啫喎，生飛枝。生幾粒同生幾粒。係啊。係啊。不過樓下有間北京同仁堂喎。點啊？你賣廣告係嘛？好啦，咁啊自月究竟我哋又會發生啲咩事咧？你專講緊呢一個九宮先啦，係咪？係啦。九宮即係嗱，如果講九宮飛星係咪？九宮飛星。Sorry。唔係啊！我都轉唔切添。使唔使再錄過？好，九宮先係啦，九宮飛星先。九宮飛星係啊，咁健康嚟講咧，主要睇家宅噶嘛。咁所以咧就最主要咧睇下你張床嗰個坐向喺間睡房入邊個坐向啦。即係主要個健康今個月都幾近嘅，係咪咧？會㗎，因為火太勁啊。係啊，咁尤其是譬如床頭向邊啦，嗱，譬如床頭向北嘅，咁你自然個心啊、個身啊都喺個中央度啊。因為佢每個方位都會有佢主要嘅器官，係嘛？唔係影響唔同嘅嘢，影響唔同嘅嘢，唔同嘅器官或者運氣啦，都係咪？即係身心靈都有晒啦。有，梗係有。好，咁我哋聽下啦，好嘛？咁我哋嚟啦，大師先講。北位啦，又係下邊中間下邊嗰個啦，天南地北下邊嗰個就下啦。咁年星係7啊嘛，撞個4埋嚟嘅。咁啊4本身就係年星，即係本身係七嘅數字，係啦，係七殺啊嘛，我知。係啦，七殺。交劍殺嗰啲 friend 本身都唔係咁好噶啦，七就係7又會代表破刀斧軍之金，係刀斧係啦，撞個4，撞個4本身唔係好嘢嘅咩？4本身係好嘢，但係7啊嘛，金克木啊，中晒㗎，咁所以呢個月咧，嗱小事咧就係口啊喉啊，好似你咁講啊，生飛枝啊、條脷啊、肺啊嘅問題啦。嚴重嘅話咧，女性主要受災㗎，會被刀傷啦，俾車撞啦，或者係外科手術。俾車撞咁誇張？即係俾啲鐵嘅嘢。哇！係啊，咁可大可小嘅喎。自己先攞把刀戒一戒先，認一認得唔得？如果真係佢會自殺嘅喎。自殺，千祈唔好，千祈。嚴格嚟講就唔得嘅。如果認咗就算啦。係啦，即係有啲人話，去洗牙咪得咯，咁咪你又試下咯。係咯，都試下咯。係咯，都試下咯。係啦，呢啲無傷大雅 OK 嘅。係啦，咁亦都會撞到一啲背義忘恩嘅人啊，或者係自己做咗背義忘恩都會嘅。自己就唔好啦。係啦，咁亦都會精神有問題啦，瘋狂之人啦。咦？瘋狂之人，即係真係癲嗰啲喎。輕則嘅話，咪無啦啦發老公脾氣啊，老公發老脾氣啊，係啦。咁夫婦嚟講咧，你記唔記得難有閨房之樂啊？喂，調氣都唔鋸，點啊？係啊，呢啲小問題，嬲住嚟做喎。係啦。有火花喎，咁唔係嘅，做下就床頭打交床尾和㗎，幾好嘅。係就好咧，咁樣。係啊，係。咁風疾，我想問係咩嚟㗎？即係出風疾之人嘅意思。啱咳兩嘢埋咯。即係風寒。
係啦，風寒即係受風而引起嘅疾病。即係上世如果有機會係冷死、凍死或者係感冒死嗰啲，咁都要睇你應該譬如春天、夏天出世啊，因為秋冬出世嘅風寒之人 OK 好，係啊，即係感冒咁樣啦，感冒係啊傷風係啊係啊，好。咁呢個就好簡單嘅，用水就得啦。咁但係啦，全個用水啊，咁呢啲關唔關事？我想問下。呢啲好小事啫，係啊，小事破財啊，破財喎，短命啊。咁你留意咗頭先嗰啲就唔會短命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睇呢啲咧，其實預知係真係俾大家咧，即係盡做啦，趨吉避凶係咪？係啦，即係過馬路又係小心啲。我成日都話過馬路唔好掛住玩打醒電話。12分哦，係啊，因為你會有俾車撞嘅可能性啊嘛，又會被金屬所傷，你拿一把刀或者拿鉸剪，咪有時失神啊嗬，真係失神。係㗎，你攞個釘書機都小心啲啦。釘落自己隻大髀嗰啲會㗎，上個報紙啊，係咁釘落大髀個肥仔。唔小心定咩先？比較高啊！自己釘自己，跟住又唔知講。佢貪玩係嘛？即係小朋友啊！古仔出嚟啊！小朋友啊！幾年前嘅事咯。唔係可能佢瘋狂之人，加上又係呢一個位，咁然後佢就攞個釘書機釘自己啦，試下得唔得先咁樣？好，咁啊，即係越嚟越咩事都會發生啊嚇！係啊，咁嗱，因為頭先講緊啦，你床啊或者床中間啊，即係譬如你床頭喺北嘅話，就擺唔到水噶嘛。係咯，因為床頭忌擺水㗎，淋頭水啊不宜㗎。係啊，我淨係知道咩話水浸眼眉，所以咧我哋知道水千祈唔可以高過眼眉咁樣咯，細個。會㗎，啲師傅講啊，啲老師傅講。我哋嗰啲叫做淋頭水咯，係啊，不論家宅又好，或者擺上山嗰啲宅好啊，都忌係淋頭水。其實係嘅，即係魚缸啊，唔好高過個。一定啦，點會邊冇人喺床頭擺魚缸㗎？唔得，大忌嚟㗎，太大兜啦。或者可能佢擺杯都唔得啦。工作位咁晾起魚缸話要擺水喎，咁佢哋唔好擺高個頭咧就大鑊啦。係啦，唔係企喺度嗰個頭啊！你office 坐喺度做嘢，你都唔好擺高個頭啊！如果喺我哋西方嘅能量嚟講咧，個水咧係唔穩定啊，所以如果你擺個過頭呢一個位，即係佢會影響第三眼同頂輪咧，就變咗會亂諗嘢，諗嘢會飄忽，同埋亂諗嘢多幻想。係啦，所以其實喺西方裏邊係咁嘅，正常嘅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大家都嗱中西一樣嚇，不過我哋演繹唔同啦嚇。好嚟啦，咁就用水，但係唔好過頸啦，唔好過頸啦。有冇黑曜石啦？有圓形嘅黑曜石搞掂啦。圓形黑曜石咁呢啲有平有貴嘅，咁細細都係幾百蚊啫。如果大粒啲就真係，除非你去到咁大就要幾千蚊。唔使嘅。有啊，真係有。直徑寸半 at least 啦。係啊，但係好靚嘅，其實咁大。你可以擺個籃球咁大都得。咁又但係你間睡房2000尺咪要需要咯。都係睇環境啦，因為個氣場問題，你要去發射有幾大都緊要嘅。好咁啊，細細粒咁樣啦，擺喺即係呢啲係啦，擺喺北面咁啊。呢間房，譬如呢間房啊，我哋都建議擺喺個床，即係你就掉佢喺嗰個墊咗下邊。係啦，或者塞佢側邊咁樣。我就唔係話即係唔係話十分建議咯，因為你瞓覺嘅時候左喐右喐噶嘛。佢唔穩定都係爭啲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擺墊喐下低。好，咁啊，明白晒，知道。下個位咯，下個位正咯，東北位。有咩好嘢啊？正係好嘢。五黃二黑撞正曬埋嚟啊！哇，真係。哇，五黃二黑喎。會死人。哇，好彩我唔係瞓東北位啫。會死人㗎。咁大鑊哇！咁如果你瞓正咁就真係。係啊，真係會死人㗎。或者做嘢坐正都唔好啦。梗係，要擺啦，要擺。如果做嘢嘅話，坐正喺呢個位嘅話，咪成日做錯嘢，俾老細鬧啊！係啦，傾緊單大生意啊！埋門一腳又衰咗呢啲小問題添㗎，即係最慘就係。佢成年都係咁咧，即係個人本身長期都五黃二黑咁。要陀住。揾下我咯。要揾你啊！真係要揾你。好。係啊。呢啲因為最嚴重嘅災病。但會死亡喎，因為你五黃係好大嘅災劫啊嘛。係啊，二黑就病。係啊，病完先死仲慘啊！一死就死就真係冇痛苦啊嘛！啲病久病不愈，唔係即係其實就唔係咒嘅，即係始終都真係真實地啊！大聲都
好慈悲地描述話俾大家聽。係啊，個效果係點樣？係啊，真係會好，即係有唔好唔順。係啊，好簡單就係咪啊？你嗰啲嘢好簡單有喪妻喪夫之痛啊！不過如果年頭睇過我哋節目介紹咧，因為年星本身係5啊嘛，已經擺咗6個銅錢咧，話咧咁就唔使理啦。但如果你冇擺咧，今次又咁樣撞埋個2黑咧，就真係冇擺到，真係快啲擺翻啦！擺幾多嘢喺度咧？6個銅錢，記住一 set 6個，唔好多。喺坊間買到嘅話咧，佢又加下啲咩嗰個叫咩蝙蝠喺上高啊，葫蘆喺下邊啦。唔啱，又係銅嘅。咁你加埋幾多件銅啊？6個銅錢，再加一隻蝙蝠，再加一個葫蘆，8又係土嘅數字啊嘛。土生金。土咪撞旺咗土係喎，5黃2黑都係土。係啊，咁如果你擺7個金嘅話，土而生金，我睇啱啱先講過7係刀斧之金啊嘛。係咯，都係又助旺咗啲嘢。係啦，咁所以夠驚未咧？所以點解叫越驚咧？擺6就擺係啊，真係好好啊呢個名。咁擺6個銅錢啦，簡單單，有時化煞啲嘢又唔使咁複雜嘅。即係我同意阿大聲講。你要擺，不過可能擺啱 size 同埋，即係總之擺啱咗一樣嘢咧，佢幫到你手嘅。因為外邊而家好多，尤其是淘寶添啊，一 search 銅錢嘅話咧，佢好多古靈精怪嘢㗎。係啊，唔使啊，最簡單好似我哋嗰陣時講過啦，最好用金線金繩穿埋嘅，最好。黃都唔好，紅都唔好，金最好。黃都勉強，紅咧。買到冇得好買先至買翻嚟，不過剪咗嗰條紅繩去情願6個算數，跟住揾個封箱膠紙黐住佢。記住，如果你攞封箱膠紙黐住佢咧，喺佢哋6個銅錢面頭劏一刀，等佢唞氣。如果唔係個膠封咗就唔得啦。係啦，密封冇用㗎。係啊，係喺能量上都係咁樣嘅。咁係啊，因為我啲方法簡單啊嘛。唔係，其實好嘅，因為如果喺你哋中國咧，就係金屬就化呢個。病啊，化土啦，係嘛？咁喺我哋西方咧，即係金屬佢嗰個能量咧，係將佢沉澱穩定墜落嚟。係啊，所以就唔好俾佢啲唔好嘅能量飄嚟飄去，就等佢落地，我哋叫做下個位咯喎。好啦，我哋講東位啦。東位就係呢度中間呢個咯喎。咁啊，本身年飛星係9嘅，本身係好嘢嚟㗎唄。好嘢嚟㗎，喜慶星啊嘛，撞個6咁埋你都好嘅。不過係啦。呢個咧就係男性主要受災嘅，就長輩為主啦嚇。就係頭同埋肺，本身頭同埋肺嘅問題。頭同肺係啦，9個中女啊，又係肺啦、胃啦、眼啦、血啦、熱症。哦，即係中女又好啦，男都好啦，都要注意下啦。即係你坐得喺度，你都要注意下㗎啦。身體如果家宅關係嚟講咧，就會出。成日鬧罵父之子啊，女都會㗎，即係啲仔女成日會鬧個老豆啊，係啊，咁就關係就唔係咁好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反而用土去用土係啦，嗰個叫做調候。用乜嘢？用瓷器啊？用瓷器得㗎啦。擺咩？擺個如果嗱我哋嚟講就8粒白石。8粒白石哦，呢個即係啲石春嗰啲啦。2、5、8都係屬土嘅，但係5黃2黑都係唔好嘢啊嘛，所以呢兩個數我哋係唔會用嘅，一用就用8呢一個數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譬如之前有啲師兄師姐都揾過我啦，用8隻碟吸住佢嚟擺又得。係啦，8隻豉油碟排開頭尾兩個。冇用過㗎嚇，我哋要啲乾淨。乾淨一定乾淨。即係點個雞、點個魚生嗰啲就你都洗乾淨佢啦，係啊。都唔好啦。你殺個生喎。買啦，買個隻啦，都好平啫。好平啫，2、3蚊一隻㗎。8粒石春都好平啫。8粒石春哇，數10蚊都唔使。係啦。係啊。咁啊如果呢度擺石春咧，我哋自己西方都會用嘅。不過我哋用嗰啲咧就通常咧即係。譬如白色又可以用車渠啦，噏唔到個名喎。係車渠係啦，咁但係車渠係貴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又建議買
白石春咯，或者如果你哋想要啲唔好因為你去花園街買啲，可能佢岩岩慘慘啦。嗰啲自己刨出嚟㗎，唔係佢可能係即係，但係我哋嗱我自己本身咧，即係識個 uncle 咧，佢就直情係打磨一啲石春咧係比較靚啲，即係我哋即係我自己用啊，中意用啲圓滿啲，因為呢啲位就一定係唔好三尖八角。係啦，就好啲嘅，咁都係幾十蚊一粒嘅啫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需要可以都揾我嘅嚇，不過要訂貨㗎嚇。係啊，因為白色比較少見。係啦，白石春咁樣啦，係好。咁啊，8粒係咪？8粒。OK，知道。擺用真土都係用8粒。即係化一化嗰個肺啊，嗰啲啊，即係啲災啊，啲眼啊嗰啲嘢。唔好仔女鬧老豆咯，我嚟講就。唔係，如果冇仔女嘅，咁你有仔女啊嘛，我哋冇仔女啲，我哋都係擺一擺，轉一轉陣啦，咁啊。係啊，呢個。起碼。化咗啲唔好嘅嘢，咁佢唔好嘥咗個當旺位啊嘛。血症啊、火災啊，呢啲都係啦。哦，咁如果呢個位旺咁，即係96撞埋旺噶嘛，有冇嘢可以擺到又更旺咁樣咧？即係除咗化，年頭已經講咗呢個位係擺9支玫瑰花，催旺喜慶嘅。即係唔使拎走嘅 ，OK 嘅，可以照擺嘅。即係今個月叫做可以。好似呢個月上個月都唔好嘅。上個月更加有火，係啦。上個月理論上如果有睇咧，應該拎走咗㗎啦。好，知道好啦，咁啊拎走咗啦嚇。係啦，今個月就唔好吹啦。坐旺嗰啲嘢就記住啦嚇，唔好吹啊。東位雖然係當旺位，但係就今個月唔好吹，要拎走佢，就擺石春就得啦。8粒，好係咁多。好，咁我哋到東南就左上角呢一格。係啦，原本年飛星就係1。跟住撞個月飛星7埋嚟，咁啊中南撞少女，本身咧哇金水多情啊，貪花戀酒啊，男性可能話係好事嚟嘅，係啊，但係咧貪花戀酒係啊，即係而家都冇分男女啦，貪花戀酒呢啲，中意出去 back 咯，好似出去 VV back 咯，唔係佢冇係咪？貪花戀酒啊，即係中意飲酒啊，中意尋花問柳嗰啲係咪？係咪咩意思啊？仲會係又係出咗忘恩負義之人啦，遇到都係㗎。或者自己變成忘恩負義啦。係啊，咁就算唔係貪花戀酒都好啦，男嘅可能要出外公幹啊，古代嘅話就叫去充軍啦，離鄉別井啦，係啦。充軍。耳啊腎啊有健康嘅問題啦。男性女性都要留意啊！呢個生殖系統有問題，即係臍輪啊嚇。係啦，咁女性就會墮胎啦、胎死腹中啦，呢啲都會嘅。譬如本身有個身紀嘅話，床頭或者張床尾啊，總之床嘅邊一度搭到呢個位咧，都特別注意下啦。哇，都幾危險㗎喎！如果你真係有 BB 又瞓正嗰位，或者你成日坐喺嗰個位，因為小朋友、寵物、老人家呢啲嘢最弱，第一個中嘅。係因為最弱啊嘛，喺能量上。我哋講嘅，即係你一定要揾人開波嘅，我哋叫開波，即係我哋嘅語言啦。即係你一定要有一嚿嘢喺呢間屋度，佢一定要去咗佢嘅，即係佢一定要揾一個好似宿主咁咯，你當佢。係啊，咁。一定係開老人家，係啦，你話齋小朋友、動物，所以我哋係啦，所以我哋成日都叫人哋種多啲植物。咁寵物之前啊，梗係植物啦，植物種咗先啦。棵嘢種得好地地，無啦啦枯黃啊，你就知道，喂，瀨嘢啦，係啊，咁就要做下嘢㗎啦。係啊，咁做啲咩咧？好靚㗎，好靚嘅。係啊，做啲咩咧？就用木化，用木一嚿。又係簡單啦，4支富貴竹搞掂㗎啦。哦，即係用4呢個字係得嘅。4支富貴竹。係啊，4屬木㗎。好，咁除咗4，仲有咩屬木嘅咧？3咯，是非咯。咁呢個所以唔用得啦，所以4就最穩陣啦。4支富貴竹啊嚇。係啊，唔好招嘢是非。唔好用嗰啲捲下啦，係咪？動直直嘅。係啦，嗰啲叫開運竹啊，節外生枝啊嘛。知道。係啦。好，4支動直直嘅嚇。富貴竹得唔得？有冇問題？收到，冇問題。好啦，再嚟啦。一個南位上高正中嗰格，本身年飛星就係6撞個3埋嚟。年飛星係好嘅，不過撞個3就係3係是非啊嘛，係啦。咁啊又係啦，老虎又係頭啊，肺啦，仲有係肝，腳部亦都會有問題啊。腳部係啦，咁小心盜賊。我見到。係啊，小心盜賊。自己變成賊咁會唔會咧？能量
自己變成賊啊！睇下你成唔成嘅啫，係啊，咁啊要吹下財喎，吹財咪成咯，就唔使變賊啦，係嘛？咪唔成咯。啊，OK，係啦，又係會俾車撞啦，俾蛇咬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亦都係被有金啊，亦都係金屬所傷啊，即係啲刀啊、鉸六係剪金啊嘛。三係木啊嘛，亦都係金克木嘅現象嚟嘅，係啦，小心刀剪利器啦，係啦，又會係俾車撞外科手術啦，呢啲問題啦，同埋留意下隻腳，所以出外邊留意下，小心過馬路真係小心啲啦。哇！咁呢個亦都係同頭先7.4一樣啦，係咯係咯，用水化嘅。哦，即係呢個俾車撞呢個，見到你北位同南位都要真係好小心喎。係㗎。咁啊，大家唔好淨係諗住，因為北位南位，即係好多師傅都講話，嚟緊呢20年都係北位南位旺啊嘛。咁大家就唔好諗住，即係我都有咁嘅心態嘅。啊旺啊，唔好理佢啦，淨係擺旺係咁旺。但係有啲月份其實佢真係有煞喺裏邊咧，你都要先化煞。係。或者甚至乎頭先你講嗰個東位咧，即係佢九子係旺位，但係佢今個月真係可能從幾疊咁樣疊落嚟嘅煞。即係你唔好諗住吹，任何嘢都唔好吹，先平咗條數，即係先去平咗啲災禍先。如果唔係你中獎，但係轉頭就釘咗蓋咁樣，即係其實呢啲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嘅理解係。因為你本身睇嗰個係年飛星啊嘛，亦都有月飛星撞埋嚟嘅，有唔同嘅反應噶嘛。如果睇得再 detail 再日飛星添，但係日飛星個力度咁當然講足30日啦。我自己同埋好忙啊，每朝喺度要搬陣，我真係搞唔掂。我最多每日係睇下通勝，睇下你乜嘢生肖啊。喂，日飛星搬陣，每日去睇咧，你睇一睇係唔係嗰個歲破月破？我記得你話有一次話睇咗唔知咩，你話我唔揸，係我唔揸車啊，唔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好邪！即係你千祈唔好，因為最簡單嚟講，車都要我行路算啦咁。最簡單，如果嗰日係歲破嘅話咧，你做咩都唔成功，棘下咁㗎。係啊，你即係做啲嘢唔成功嘅話，唔使問點解嘅，睇開啲係啦。正常。我以為睇通勝嘅。咁啊，你個朝早睇咗啦嘛。做嘢我都會睇下嘅，我都會睇下，即係有時。係啦，譬如見客嗰啲啊，會唔會衝過生肖啊？改期啦，啱啱想講，係啊，如果可以改嘅話，信啊嘛，係啦，就改一改佢啦。知道，明白嘅，好。咁頭先嗰個男就用水啦。誒，問多一句，幾大杯水？使唔使玻璃杯啊？有啲人可能用膠杯啊，膠杯又冇咁好啦，當然係咪？有啲可能擺水杯一隻就得㗎啦。嗱，有啲譬如好似揾我睇嘅話，佢嗰個位本身都擺開嘢飲嘅，譬如翻 office 梗我有杯擺嘢飲。我哋中意飲咖啡嘅，梗係擺杯咖啡㗎啦。咁咧，你又唔好當嗰杯咖啡係水。啱想講。啱咖啡你唔好當係水。或者飲嗰杯都唔好當係。多一杯水擺喺度得唔得啊？你擺嗰度化煞。你咖啡係咪濁嘅水啊？係啊，咪同埋因為你化煞用能量學上嚟講咧，你化煞嘅你走去吞落肚，咁你咪自己變成化煞氣啦。係啦。你即係我哋呢個器皿嚟㗎嘛，我就變咗化煞氣，咁乜都。不論你開乜嘢都係啊，開杯蜜糖水都係開咗，都係濁嘅水啊嘛。我要清水。咁有啲又問我話：我公司訂咗啲礦泉水㗎，可唔可以擺一支喺度啊？得，不過記住扭開個蓋。係啊，閂埋係冇用嘅。嗱，大家記住，係啦，即係呢其實係好三維嘅，即係好合乎邏輯嘅。你諗下導電咁，你都要有個能量出到嚟。係啊，最簡單嗱，膠就係。不導電體啊嘛，係啊，絕緣啊嘛，係啊，咁你點過電啫？唔好飲啊！真係倒咗佢啦，係啊，你唔好諗住慳嗰支水唔開蓋。冇啦，你整死啲花，你咪變態㗎你！唔係你可以，即係好似頭先。唔係你可以實驗證明。係啊，幾蚊支富貴竹咪有試下咯。但係你要同啲花講一講先，唔好意思，我而家要整死你。要殺生喎！我而家要殺你啊！咁樣係啊，造業咁。有邊個公司同事得罪過你嘅，你咪倒落去個梅花度咯。咁不如倒落佢個杯水度啦，橫掂都係殺生啊！唔好殺棵植物啦，棵植物無辜㗎。真係慘。講下就講下，千祈唔好。係啊，講笑啫。因果啊！我哋哎呀，好，最後一個位啦。未到，係啊，仲有後邊嗰頁㗎。係咪？唔好意思。係啊，跟住係西南，西南真係右上角呢一楷咯喎。原本係8本身都係財位嚟嘅，但係撞個5埋嚟，仲逢親見到5黃2黑嘅都係唔好㗎啦。係啊。咁啊8少男啊嘛。首當其衝係男性受災㗎啦，
咁咧就亦都係啦，會有先後天可能隻手會有有問題咧，手啊指啊鼻啦，或者俾狗咬啦，跟俾狗咬啊！哇，真係唔奇㗎，行山而家其實都好多狗㗎，唔好話咩啊。咁真係要小心啲。而家又話咩輕鐵啊，可以俾狗上啊嘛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入住個袋咬你唔到㗎。我哋都有養動物，我哋知。你衰起上嚟，揩起上嚟，真係隻狗肥尿都肥喺你腳邊啦。其實佢幫緊你，我成日都話。唔係真係幫緊你嘅。好，仲有健康就留意下腎啦，同埋骨嘅問題啦。係啦，主要選少男嘅。少男即係最細嗰個啦，叫做。係啦，如果一個人住嘅係咪都大中細都關你事啦。好，係知道。咁呢個位係好簡單嘅，用金去化，亦都係6個銅錢啦。好，就擺喺西南嗰度啦嚇。係啦。好，6個銅錢。好。係。仲有就係。跟住西位咯，唔好成日講衰嘢啦，講下好嘢啦。西咧係啦，西連星係4。月星咧撞個1埋嚟，14啊文昌位，就做啲咩都行埋去，瞓覺又瞓落去，睇文件做決策性工作、讀書，睇文件都行埋去，係啦。成日攏住個西位。其實我想問下你屋企會唔會咁嘅？你呢個月你喺嗰個位度做嘢，咁你全家都知道，而呢今個月應該呢個係好位。我咪講過我喺澳門做嘢嘅時候，左度右度，我搞到個床頭連埋嗰張工作台啊！即係細細張，你咪個月都要移咯？唔係啊，都擺喺，因為移唔到原局都有呢一個位，即係好嘅坐向嘅話咧，係有呢個位嘅。喂，你應該試下日日移啊！如果揾啲即係可以移到嘅，我梗係唔會日日移啦，但係個月移我都會嘅。咁但係呢一個位咧，即係我哋叫做用事方位啊，有頭腦清晰啦，做事即係做錯嘢嘅機會就好微嘅。即係西位啊，記住。係啦，幫助思維啦，所以讀書點解都行埋去咧？兩公婆嗌交行埋去嗌咧，亦都唔會亂咁講嘢，講過頭説話，喐啲又話離婚，會理性解決問題。所以呢個係好位嚟嘅。即係個腦係清晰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年頭年尾有揾過我嘅親朋戚友啦，咁佢哋都知道有呢個位嘅，我特別圈咗出嚟㗎。親朋戚友用事方位，咁譬如想吹下啲生意旺唔旺啊，想吹下啲名氣，想升職。呢個可以擺啦。就係用呢個位啦，所以點解呢個位咁好？即係4啊嘛，14，14，14，14撞埋就係好位。咦，西位喎，即係攏住個西位啦嚇，大家。係啦。好，有冇啲咩擺啊？即係佢唔化啫，唔化煞啫。催旺佢有好多種方法嘅，最簡單水中4支富貴竹。我問下啫。唔好搞咁多嘢，又話要毛筆，毛筆我見過有啲咧，淨係掛4支毛筆，毛筆就唔係掛喺度用嘅。點啊？攝咗一隻耳仔度用，因為你坊間買嗰啲咧，就好似好古代、好老土嗰啲筆架掛4支毛筆，你以為就咁買咗翻嚟擺喺度就係？佢唔動唔生啊嘛，係嘛？嗰支新毛筆嚟㗎，墨水都冇滴，點吹文昌啊？嚇，咁真係好難㗎喎！唔係你真係要用咯，應該係咪？本身都要開一開佢，掂個墨水，即係開能量咁咯，好似我哋水晶。同埋擺法就唔係向下擺，你想向下嘅咩？係啊，即係如果吹文昌，你想讀書好啲，成績好啲，想升職加薪，全部都係向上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好似嗰啲筆架咁樣望。係啦，打橫行，總之向上擺。打橫行都得，總之筆尖要即係筆尖唔好開叉，即係如果用毛筆嘅話，即係能量上都係又講多咗啦。誒，全靠我幫你大家問下嚇。係啊，仲有嘅，不過唔講啦。我哋遲啲再搞到咁複雜，簡簡單單4支富貴竹啦。頂住先，係啦。好嚟啦，仲有下個位就西北咯喎。西北啦。係啦。熒光幕嘅右下角啦，呢個咧本身咧就係3是非星撞個9埋你啦，咁啊長男撞中女，咁啊木火通明呢一個亦都係好位嚟嘅喎，係啦，會丁財兩旺啦，出聰明之人㗎。我就係瞓呢個位，聰明之人係啊，呢個真係㗎，醒醒目目。應該大家有睇住都知我屋企係咩嘅，每一次都我瞓呢個位啊，哇正啊，瞓呢個位，係啊，瞓真係好緊要，瞓係一個能量嘅補充，即係叉電位。對我哋嚟講，如果你本身朝行晚拆嘅，張床易喐得嘅話，咁啊床頭瞓西北，
即係中間打直嘅，挨翻埋去頭先個西位。咦，原來朝行晚拆都有好處喎。因為你張床易喐啊嘛，係啊。如果你全部叫裝修佬嚟嘅入晒牆嘅，嗰啲想褪下都冇啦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你朝行晚就咪昂嗰張床埋去，床頭向西北，跟住牆中間向西。咁你咪正咯，正嚇！我哋不停咁喐啦嚇。木見火而生聰明奇士，係啊，叫奇士，即係奇人異士，係咪咩意思啊？叫出名咯，係啊，奇人異士啊嘛，主聰明醒目啊，即係咩啊？四大才子啊，嗰類咯。周星馳、陳百強定陳百祥？陳百祥係啊，四大才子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一個啦。咁有冇嘢可以再旺啲咧？如果呢個西北？所有好嘅嘢都擺晒㗎啦，唔使㗎啦，因為你夠晒喎。木生火，佢本身已經生。如果你再擺嘅話，即係驚 over 啦。唔係啊，驚蝕走咗啊。哦，所以乜叉都唔使擺啦。係多啲。冇人啱㗎嘛。呢個係冇啊？呢個係講緊間屋嘅風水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基本上你可以跟住咁樣咯。嗯，大家啱嘅，大家用嘅。係大圍嘅，大圍嘅。last 一個咯喎，中宮咯喎，中宮本身咧流年2咧本身都唔係咁好噶啦，係病符啊嘛，咁啊撞個8埋嚟，咁啊呢一個女性撞個少男，咁啊因為咧2同8都係屬土嘅，比和係啦，咁就冇乜大件事嘅。我見你寫住仲要長輩級喎，即係如果點樣講咧？即係年紀大少少嘅女性，定話係？係，如果一個老母拖一男一女嘅，咪個老母同個仔嘅關係，係啦。不過冇乜大問題嘅。係呢一個不過咧會出爭離嘅啫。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見到你好寫咗呢個虔誠嘅佛教。係啊，因為28撞埋咧，會出一啲虔誠嘅宗教信徒啊。咁係好定唔好咧？我睇你點睇啦。咁啊係。如果你後生女咪唔好咯。哦。係啊，如果你呢個係你嘅睇法嚇，我哋覺得隨時隨地都係好事嚟嘅。但係咁睇下你屋企，你有冇咁嘅需要咯？如果你10零20歲或者20零歲，成日匿埋喺屋企又好，嗰啲咩佛壇又好，或者係教堂又好，長期喺度敲經念佛。你幾時去出去揾姻緣啊？唔係，如果你諗住唔嫁就梗係冇問題啦。咁當然教會都會識到嘅，好多喎！你教會，你教會我個教會冇啊。係啊，好啦，人哋嘅教會可能咁啊，呢個出呢一個即係有宗教信仰好同唔好都係睇下你自己想點過啦。宗教就導人向善係好嘅，但係過分沉迷樣樣嘢都係㗎啦，過分沉迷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修行變成一個出家人嘅話咧，呢個中宮係非常之啱你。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可以咁講嘅，突然間1個月啫喎，都好啊，做住1個月30日都好啦。唔緊要，我哋嗱，總之聽晒啦。呢個未講唔想要咁嚴重嘅話咧，咁啊想嫁得出又唔想暫時唔想修行住嘅，唔想做係啦，咁就用金去化啦。哦，都係擺6粒6個銅錢就搞掂㗎啦。但係如果你想咧，就唔好擺啦。身體有冇事先？唔關身體事啊，唔關身體事啊，好特別喎呢個位。因為2黑係小病位嚟㗎嘛，呢個病符，所以今個月反而冇呢個問題，算係叫好嘅。反而佢嗰個化煞嘅意思係，如果你真係想結婚啊、生仔啊，但係你又啱啱即係呢個位，你唔好即係成日坐啊，喺度啊，去嗰啲咩？即係移一移啦，唔好移中宮啦，總言之嚇咁樣啦。係啦，好。如果你話唔係，我好想虔誠啲嘅，我好想即係呢個月咧清修啲嘅人，咁你就可以坐正喺個中宮度。虔誠啲去啲團契啦，你唔贊成？哇！諗幾耐嗰樣嘢叫團契，團契就一班人去祈禱啊嘛。先化咗先啦，照開心啲咯。係啊，咁你就又唔會做尼姑，咁但係又識到新朋友，唔使去到咁盡啊嘛。係啦。但係係啦，呢啲係姻緣嚟嘅，1個月啫啊。姻緣可以自己做㗎嘛。係啦，阿大星話齋都係1個月啫。係，但係呢個月算好㗎啦，幾多好位㗎？好啊，係啊，好咁啊，辛苦晒啊大星，多謝晒。係，多謝你俾咗呢個機會我。咁啊，多謝，成日都講呢啲啊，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希望呢個月咧又幫到大家可以即係過下關啦，或者更上一層樓。係啦，又可以催旺啦。DSE 考完未啊？
考完啦係嘛？係嘛？考完啦，唔讀書，喂，你屋企有2個讀緊書喎，你都唔知我過晒啦佢哋，我聽過晒啦咩？係啊，我聽到好似唔知考緊地理啊。哦，好啦，咁啊，記得咯，即係要 plan 下暑假做啲咩？嚟緊暑假係嘛？個個都話吹旺，考完試出去旅行。咁唔使吹文昌啦，咁即係係嘛？文昌用四支富貴竹咯，哦，照吹啦，係我哋就係啊算讀完書都其實都吹下梗係要啦，係啊，醒啲嘅，同埋人係真係一生其實流流長。係真係要不停學習，學習先有智慧，有智慧先可以幫你解決即係好多有聰明有好多智慧好啦，即係幫你解決好多唔同嘅事情。係啊，你要諗下喎，如果假假設有個騙徒睇我呢個節目，佢吹旺個文昌位，而你又瞓正南嗰個63位，63位會出盜賊啊嘛，啱啱夾咗落去啦。係啦，咁你哋係咪好有緣分撞埋一齊咧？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西方嘅靈魂契約啦。係啦，所以即係我講咗，你都照吹，咁你咪唔會做蠢鈍之人撞着騙徒咯。係啊，呢個世界真係而家乜都出啦。即係樣嘢係有關係嘅，其實係啊，所以到時中西都有關係㗎嚇。係啊係啊，我哋慢慢再即係同大家傾下呢個中啊西啊，即係究竟有啲咩係其實 match 咧，根本上就一樣嘅嚇。好啦，咁啊今日係咁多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獲益良多係啊嘛，多謝各位啦，咁啊。我哋下個月再見啦嚇，咁啊大師兄真係好俾心機，每一次都做一做功課，咁然後咧就應該好啲㗎啦，開始忙完啦，忙完啦，咁就好啦，咁我祝佢多啲，但係講下第二啲嘢啦嚇，咁啊好，咁今日係咁多啦，幫我哋 like and share 啦，咁下次見啦，subscribe 埋呢個 channel，好知道啦，好，拜拜。